生活嘅心流令心好攰，今日都係勉強捱過咗一日，聽日又無情感再嚟，重量永遠比期待更重。未到目標，身體已經先講，喂，要生存㗎嘛？比起做藝術家，做人要先搵嘢食嘅真理，唔係用心記住，而係身體早就記得，好似為咗唔錯過食飯時間而開嘅鬧鐘。就算喺齋涼嘅時刻，肚嘅氣壁都會響。錯過呢個時間，就一定會捱餓嘅現實。呢個就係我每日嘅節奏，我人生嘅 beat。我係藝術家，同人之間行緊嗰條矛盾嘅路，夢同現實之間喺嗰條縫隙入面，我仍然活住。被我忘記咗嘅時間，最遲喺我心入面醒返，思戀同虛無之間，我再一次揾返自己。年紀越大，我同無知識連結得越深，唔係夢境，而係跳入想像嘅世界。我嘅想像越短時間，翻到過去頑皮嘅自己，一幕幕清晰浮現，面上黑色污跡，汗濕嘅衫係午後陽光下慢慢乾嘅痕跡，喺田野奔跑，開拓未來嘅細路，竹蜻點綴咗漏嗰啲夜晚，世界完全冇煩惱。夜晚嚟到時收起想像，回到真正嘅自己嗰一刻，究竟幾時開始忘記咗生活？嗰個開始，佢哋曾經係我世界嘅全部，而家已經消失無蹤，只剩虛無同思念嘅回憶。想以藝術家嘅身份生活嘅我，但做人要食嘢先可以生存嘅我，喺兩者之間搖擺，我又再過咗一日，被我忘記咗嘅時間，再次呼喚住我向前行。就算喺虛無入面，我都知道，我心入面仲有光存在。